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主要咧就係想介紹咧呢一個嘅高級入門套裝入邊咧，另外一支咧就係比較咧特別嘅，亦都係大家睇到個名都唔知佢係咩嚟嘅咁樣嘅精油嘅。咁呢支咧就叫做盜賊精油啦。咁咧英文名叫 Thieves 啊，盜賊嗰個 Thieves 係啦。咁呢支盜賊精油咧，佢嘅特別之處咧，首先就係佢係 Young Living 咧一個獨有嘅配方嚟㗎。咁咧就係一個好特別嘅配方。咁就其他嘅品牌咧都唔會有嘅。咁佢除咗咧係以精油嘅身份出現之外咧，咁其實咧佢仲係喺一系列嘅家居產品啊，或者係日用品方面咧都出現嘅。咁啊包括啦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潔手液嚟嘅。咁呢一個潔手液咧就會喺呢一個嘅入門套裝入邊咧都會附送嘅咁樣。咁呢一個盜賊潔手液咧就係譬如我哋平時咧出街有啲時候我哋都會用一啲嘅消毒潔手液啦咁。但係咧佢嘅唔同之處咧就係佢咧搽完之後咧就唔會好似出邊嘅一啲消毒潔手液咁，無論佢話到咧幾唔乾都好啦，始終都有啲乾嘅。咁因為咧盜賊精油呢一個嘅潔手液嘅話咧，佢咧嗰個蘆薈成分比較高啦，咁嘅話咧變咗搽完之後咧，其實咧隻手咧你係唔會有呢一個乾嘅感覺，亦都係會咧覺得咧即係比較滑啊咁樣嘅。咁另外咧，除咗支個潔手液之外啦，咁盜賊咧其實出咗一支咧便攜嘅，你可以擺手袋啦嘅一個盜賊嘅一個叫做 Thief Spray 啦咁嘅噴霧嚟嘅。咁呢個噴霧我哋平時咧，尤其是帶住小朋友嘅時候咧，咁咧最常咧我哋都會用到嘅。咁就係咧，譬如噴喺一啲 surface 嗰度啦。咁譬如啲小朋友隻手周圍摸，咁你咧佢都會摸一段時間㗎啦，或者去到一啲新嘅，譬如學校或者係 group sharing 嗰啲環境啦，咁佢都會摸一段時間嘅。咁你可能咧佢需要咧噴一噴啲台面啊咁樣。咁另一個比較多用到嘅咧，就係有時咧，譬如我哋咧需要去洗手間嘅時候咧，啲公共嘅洗手間啦，咁南北面咧有啲地方咧，我哋都要坐落去嘅。咁樣嘅話咧，咁咧就如果譬如真係有需要，真係要坐落去啦，咁樣嘅話咧，咁我哋咧可以咧用呢一個 Thieves 嘅噴霧啦，咁咧就噴一噴嗰個廁板，咁然後咧就再攞紙巾抹一抹，抹乾咗之後咧，咁咧就可以安心咁樣坐落去啦，咁樣。咁佢因為一個消毒嘅噴霧嚟嘅。咁除此之外咧，咁 Thieves 咧其實咧佢亦都有呢一個嘅 foaming hand soap 啦，咁係一個潔手液嚟嘅咁樣。咁另外咧，佢除咗牙膏之外，牙膏我哋啱用晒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mouthwash 嚟嘅，咁呢個係漱口水嚟嘅咁樣。咁咧就都係有一個嘅好強嘅消毒作用啦。咁而佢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唔會咧好似你坊間就算話唔乸嘅漱口水其實都好乸嘅。咁咧佢咧係有一個精油嘅味，你倒出嚟你係見到有精油嘅咁樣。咁倒出嚟之後咧，你依個咧其實咧 Thieves 嗰個 mouthwash 同埋嗰個牙膏咧我哋自己實測咧就係對於喉嚨痛同埋對於成日生飛滋嘅人係非常之好嘅，因為真係好快可以消滅咗呢啲咁嘅嘢。咁咧另外啦仲有一個咧好萬用嘅呢一個就係 Thieves 嘅 household cleaner 啦。咁呢一支嘅 household cleaner 咧，咁其實咧你唔好睇好似哇咁細支嘅，會唔會好快用晒㗎？咁其實咧我哋咧通常咧我哋就唔會成支倒出嚟用嘅，我哋係一蓋一蓋咁樣倒出嚟稀釋。咁譬如稀釋一大桶水啊咁然後咧就做出唔同嘅清潔嘅功能咯。咁自從呢個 household cleaner 出現咗之後咧，我屋企咧已經係唔需要再買滴露啦、漂白水啦、洗地水啦、咩 JIF 啦，總之所有呢啲產品咧其實已經唔需要㗎啦。咁咧你做乜嘢嘅話咧，你都係以不同嘅稀釋程度咧去用呢一支 household cleaner 咧，一擊過咧就乜嘢都搞掂晒。咁因為其實咧呢一個咧完全係用精油成分做出嚟嘅一個產品咧，有天然啦，咁同埋全部植物配方咧，咁啊安全啲啦。同埋咧之前如果有睇過我 Facebook 咧講我係大掃除咧就知啊，因為咧洗完呢間屋咧你唔會覺得好大陣好刺鼻嘅味咯，咁咧就淨係成間屋咧就好香嘅精油味嘅咁樣。咁至於呢啲產品嗰啲詳細啊用法啊，同埋咧嗰個household cleaner 究竟應該係稀釋幾多去做一啲咩唔同嘅作用？譬如一啲油啲嘅配方啊，或者我哋愛嚟洗衫嘅，佢亦都有個 laundry soap 啦，咁亦都有番梘。譬如有啲人話我中意用番梘嘅，咁佢亦都有番梘啊、洗碗液啊、洗菜液啊，咁其實佢有好多。咁呢本書入邊都有教，咁同埋咧亦都有教咧，就係話咧，如果譬如我哋洗唔同嘅嘢係應該要稀釋幾多蓋啊？一蓋、兩蓋定三蓋啊咁樣咯。
咁究竟咧大致上講咗咁多，大概咧大家都知道咧，我哋用 Thieves 係我嚟做咩？就主要咧做一啲清潔啊，或者係一啲消毒嘅作用嘅。咁究竟 Thieves 佢本身係一啲咩嚟？點解我哋可以做到一啲清潔消毒嘅作用咧？咁我哋又要講下古仔啦。咁咧就喺遠古嘅時代咧，咁咧15世紀左右啦。咁歐洲咧就曾經出現過一個叫黑死病嘅一個瘟疫嘅。咁咧就有一班盜賊咧，佢為咗要搶劫或者係去搜掠翻咧嗰個黑死病嗰個村莊入邊啦，嗰啲死咗嘅人佢哋嗰啲財物嘅話咧，咁佢哋咧就咧喺個身上邊咧，自己嘅身上邊咧就塗滿咗一啲嘅香料，咁然後咧就入去搶掠啦。搶掠完之後咧，跟住翻到去佢哋咧自己嘅地方嘅時候咧，就竟然真係冇事喎，冇被呢一個瘟疫傳染喎。咁後尾咧，當咧被捕之後咧，咁咧佢哋咧就為咗咧係要即係求情啦咁樣，咁咧就向法官咧就供出咗咧，究竟佢哋搽喺個身度用咩香料去保護自己，同埋咧點樣去對抗呢一個嘅病毒啦咁樣，咁於是乎咧就Thieves 呢一個嘅配方咧就出現咗，咁呢個配方咧最後咧就俾 Yanifing 咧就採用咗，咁就成為咗咧 Yanifing 一個特有嘅配方，咁樣咧就係愛嚟咧就做呢一個嘅消毒殺菌啊咁樣嘅清潔啊咁樣嘅一個配方嚟嘅。咁究竟咧 Thieves 嘅盜賊精油入邊啊，佢嘅配方主要係一啲咩咧？咁我哋睇翻先。咁主要咧，其實本書仔入邊都有教嘅。咁主要嘅成分咧就有 clove 啦、丁香啦、肉桂皮啦、cinnamon bark、rosemary 迷迭香啦、檸檬啦、lemon 啦，同埋 eucalyptus radiata， 即係澳洲尤加利嘅。咁係由呢5個嘅山草咧去造成咗呢一個嘅Thieves 嘅一個精油。咁而佢之後系列嘅產品咧都係由呢個 Thieves 嘅精油嗰度做出嚟嘅。咁所以咧，其實佢一系列嘅產品入邊咧，佢主要咧係愛嚟消毒殺菌咧，就並唔係一啲酒精嘅成分啊，或者一啲化學嘅成分，而係呢5個山草藥咧出嚟嗰個效果咯，咁樣。咁咧，所以咧，我哋咧平時咧愛嚟用 Thieves 嘅話咧，我哋主要咧都係愛一啲增強我哋抵抗力啊、消毒啊、殺菌啊。咁最常用啦，譬如早排啦，大家都見到好多嘅感冒啊、感冒菌好肆虐啊嘅時候咧，咁咧我哋咧好多時候咧就會咧係滴一滴 Thieves 落去我哋自己個口罩嗰度，咁樣帶出街，或者你要出入醫院啊啲高危地方，或者你本身係一個高危嘅人啊，咁樣好容易病嘅，咁你就成日搭車啊嗰啲咧，譬如我前嗰排啦，我出咗院之後，我抵抗力係好差嘅，咁跟住咧，我出入咧我都戴咗成個月口罩，每一日咧我都要滴一滴精油落去個濕嘅口罩嗰度戴，咁樣咯，帶出去咯。咁你聞到嘅咧就會係 Thieves 嘅味，亦都可以保護咗你咧 from 咧出邊一啲細菌咯。咁另外咁喉嚨痛配方嗰度咧，咁咧其實咧佢主要嘅成分咧，你見到咧都係7滴入邊咧有3滴都係 Thieves 嚟嘅。咁所以咧 Thieves 咧其實主要咧都可以幫到我哋咧舒緩一啲有細菌感染啊或者係唔舒服嘅問題嘅咁樣。咁就另外啦，如果大家咧係入門套裝嘅時候，我都會俾一本書你哋嘅，咁就係呢一個擴香機嚟嘅書仔啊。咁其實佢主要係介紹啲擴香機之外，其實佢後邊咧好重要嘅咧就係有好多嘅 formula，係教你喺咩情況之下 diffuse 一啲咩油嘅。咁喺Thieves 嘅情況之下咧，我哋見到咧佢就係 under 咧健康個 category 啦。咁所以咧 Thieves 咧可以幫助我哋好多健康嘅情況。咁譬如啦，早前有朋友同我講咧，佢咧就氣管長期都好唔舒服啦，咁樣咁咧就diffuse 過一啲，譬如我哋咧一般嚟講咧，大家都會好好瞓嘅油啦，譬如薰衣草啊、北非雪松啊，或者係 stress away 啊，咁呢啲咁但係佢都話我唔得喎，都係瞓唔到喎。咁咧終於咧佢咧就用咧呢一支 Thieves 加咧你嗰個入門套裝入邊另外一支咧叫做 RC 嘅油，咁我遲啲會再介紹 RC 係咩啦咁樣。咁咧而 Thieves 加 RC 出嚟咧，而 diffuse 出嚟咧，原來咧就係可以幫助佢個氣管咧係可以舒緩到，咁亦都咧可以令到佢條喉嚨咧係冇咁唔舒服咯，咁樣咁就變咗咧，佢咧之後咧就瞓得好好啦。咁如果譬如咧你本身係氣管問題嘅話，你可以試一試呢一個 diffuse 嘅 formula 咯。咁另外譬如你話咦我就咁用 Thieves 加 RC diffuse 出嚟，咁我覺得就未有少少濃喎。咁你可以咧再加啲薰衣草啦。咁你呢個入門套裝入邊都有支薰衣草嘅，咁你可能再加啲薰衣草落去，咁令到個味咧可以 soft 翻少少咯。咁其實佢入邊咧有好多種唔同嘅組合咧可以幫到你嘅。咁呢本書仔入邊有教嘅。
咁另外啦都要提一提啦。咁如果係有時咧，我哋初起感冒嘅時候咧，咁小朋友嗰度咧，咁有時咧，我哋大人同小朋友嘅話咧，我哋咧都係咧可以咧俾佢咧試下咧就搽 Fifth 咁嗱，首先提一提先 Fifth 咧，我哋叫做一個好高頻嘅油嚟嘅咁樣，咁佢亦都係一個 hot oil 嚟嘅，咁變咗咧，有啲人咧就咁用嘅 hot oil 嘅時候咧，我哋 neat 咁搽嘅時候咧，我哋唔稀釋嘅話，有啲人會有敏感反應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咧建議啦，你搽嘅時候咧，最好首先就係稀釋咗，試一試喺一啲唔係好敏感、好唔係好薄皮嘅地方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如果你真係要搽嘅時候咧，就搽喺腳板底啦。搽腳板底嘅話咧，出現敏感嘅機會係好細嘅，咁樣咁你可以試一試咯，咁就幫佢哋搽啲Fifth 喺腳板底嗰度，咁咧可以咧即時咧舒緩到佢一啲感冒嘅症狀㗎，咁樣咁就另外咧，咁如果譬如平時咧我哋咧搽 Fifth 嘅時候咧，咁最好都係稀釋咯，因為咧都會可能會有少少 hot oil 有少少熱啊，咁變咗咧好容易咧會痕啊或者紅啊咁樣，咁稀釋咗就唔會有呢個問題㗎啦。咁今日主要介紹 Fifth 就係咁多啦。咁我再諗一諗下一次咧，你睇下邊一個精油咧係大家會比較係想知道多啲，咁然後我再諗下一次個題目會係乜嘢先。拜拜。